帶大家去港島區食好西。泰國第一，中意食泰國菜嘅朋友呢，不妨嚟呢間西環嘅666泰船麵嗰度試下佢哋最出名嘅船麵。咁呢度呢，其實係性價比比較高嘅，咁一碗細嘅船麵都係廿幾蚊港紙啦。雖然佢細細碗，但係如果3、5支幾嚟食嘅話呢，都會係試到幾多菜式㗎。點啊？哦，唔同喎。你覺得泰式奶茶如何呢？好似落咗牛奶落去咯。咩啊？平時好飲。哦，好啦，好啦，嚟到呢個我會第一次。泰式生蝦，好食喎生蝦。咁佢嘅船麵呢，其實係有一個特別嘅醬汁呢，佢係有埋教學係同你講點樣撈嘅，所以都幾特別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幾個女仔咁，梗係要去酒吧嗰度飲翻杯傾下心事啦。咁我哋就去咗香港第一間嘅分子 cocktail bar。咁呢間 bar 呢係喺亞洲度排名第7位嘅。咁佢哋出名嘅 cocktail 呢，其實係靚啦，佢個即係佢擺得靚啦，同埋好飲。咁佢呢度最出名嘅咧就係 Earl Grey Martini，Grey 呢杯都係攞過獎嘅。咁我就中意 Lavender 呢個乜乜乜派啦，因為佢上面有一層好似芝士蓋咁嘅味道。杯杯都好好飲，意猶未盡。如果大家中意個片，就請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